好，我哋嚟開箱下 Prague 先。我哋第一站去到咧，其實覺得勁好彩啦。我哋就去咗酒店度 hostel 度 check in 啦。跟住咧，佢就已經執好咗房啦，所以我哋咧就已經可以即刻入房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去片睇下我哋嘅 hostel 嘅環境係點啦。跟住之後，我哋實在太肚餓啦，所以就喺酒店附近揾咗間餐廳食啦。係好抵嘅，跟住平均每人咧係10幾磅到啦，但係超豐盛啦，睇下啲肉勁大份，我哋兩個都係食到超飽嘅，同埋環境好好，好推薦。第一個行程就係去 Prague Castle。跟住行過咧，覺得呢條路勁靚啦，跟住佢仲有電車啦，所以就忍住要影下啦。喺我哋翻入正題之前，我想再講一講呢一架綠色嘅電車咧，係我經過嘅時候見到，覺得好過癮，所以一定要影一張相，超復古超 Q 咯，完全係我嘅私心咯。OK，終於翻我哋嘅戲肉啦！第一站就係 Prague Castle， 跟住咧我哋就行呢條超長嘅樓梯啦。我係冇影相嘅去嗰程，但係我喺網上面揾咗一張相俾大家睇，就係呢條樓梯啦。不過咧好在就係咧沿途係好得靚景嘅，咁所以 OK 啦，算係咁啦。上得嚟咧，跟住之後就見到勁多勁靚嘅建築物啦。但係咧唔好意思啊，呢嚿嘢咧我實在係唔知咩名堂啦。各位大佬唔好意思啊，等係大家知道嘅話就歡迎話俾我聽啦。跟住就睇完啦，跟住我哋就行翻條樓梯落去啦，就係呢一條樓梯啦。feature 我個 friend 嘅背影，跟住咧就係我哋嘅shadow 嘅合照，不過影到隔離嘅人，唔好意思啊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隨便喺個城市度逛啦，跟住就影咗好多靚相啦。係嘅，冇錯。跟住我同我 friend 就經過個湖，覺得幾悠閒，所以我哋就坐低咧 hea 咗一陣啦，順便唞下隻腳，因為咧行個樓梯實在係冇咗半條命嘅。What is that? What's going on there? Oh, why? No, that was just bullying everyone. Brother, you're such a bully. OK，就係咁啦。我同我嘅 friend 咧無聊到咧，我哋就喺度睇人哋啲鴨打交啦，同埋咧喺度笑人哋啲鴨咯，係好無聊嘅，唔好意思。跟住作為 MBTI 係 N 嘅我咧，梗係要 psychoanalyze 隻鴨啦。His amygdala is too small, too big. His frontal cortex is seriously underdeveloped. Yeah, that explains the severe antisocial. A psychopath expressing severe antisocial behavior.
OK，笑完啲無聊嘢啦，跟住我哋咧就去咗睇呢個 Astronomical Clock，咁係好出名嘅，連我另外一個 friend 都推薦我哋一定要睇嘅。咁至於有乜咁特別咧，我就留翻你哋自己去睇啦，我就唔劇透啦。好啦，我講少少俾大家聽啦，就係佢每逢搭正咧就會有一個 show 嘅，咁你見到咁多人企喺度就知一定要睇啦，係咪先？同個 friend 影翻張靚相，跟住咧就 show 俾大家睇下個廣場其餘係點嘅樣噶啦。跟住行咗一日超攰，翻咗酒店附近求其揾咗間餐廳食咧，跟住就結束咗我第一日啦。早晨啊，轉眼咧就去到第二日啦。綠色個杯係我嗌嘅 cucumber lemonade，然後我個 friend 就嗌咗個 Prague 嘅 cider。呢個鴨腿加 dumpling 係佢哋其中一個特色菜啦。個鴨係好入味同埋好腍啦，而個 dumpling 係好有特色，有啲似意大利嘅 gnocchi，但係佢係一嚿好大嚿咁樣啦，煙煙韌韌咁，幾好食，加埋個汁咧就超正。有啲人成日都話咧，女人永遠有第二個胃係 for 甜品㗎啦，所以我哋就再戰甜品。呢間係間連鎖店嚟嘅，所以其實大家周街都會見到如果想食就可以去買，唔使專登揾㗎。OK， 食飽學足咧，我哋就出發去呢一個 National Museum 啦。我想講入邊真係超靚咯，俾大家欣賞下啦。跟住咧，我哋中下咧，就俾我哋中咗去嗰個公園啦。跟住我哋就開始行山啦。不過咧，雖然好辛苦啦，但係個景係真係好靚嘅。
嚇，純粹咧嗰日天氣超好啦！大家早晨，起身啦，起身啦，起身啦！跟住我哋開展到第3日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首先去咗個 cafe 食咗個 brunch 先啦，跟住之後咧就喺附近度行下公園啊、花園啊之類。今日就比較輕鬆嘅。冇錯，大家冇睇錯。熱愛運動嘅我哋又嚟行山啦，條樓梯真係攞命。試完我哋兩個都好想食漢堡，所以我哋就嚟咗呢間嘢食漢堡包。大家無視我呢個宿舍嘅背影咁咧，其實呢條片咧就係我翻到嚟之後拍噶啦，就係想做一個總結啦。其實我覺得成個 trip 咧係好好玩嘅，咁我係勁 enjoy 啦。因為第一樣嘢就係咧，我第一次同我呢個大學識嘅 friend 一齊去旅行啦。跟住其實我哋識咗就係我而家 year 2啦，其實我就係 year 1嘅開學嘅第一日識佢嘅。跟住之後咧就第一次一齊去旅行啦。跟住其實我覺得係真係勁好玩嘅。跟住我哋兩個又好夾喎，所以其實我係超級感激呢一件事嘅。跟住之後咧，整個路程咧就係超 smooth 啦，我哋所有嘢都好 smooth 啦，即係飛機嗰啲又冇 delay 啦，跟住咧嗰邊嘅交通咧又都好準時嘅。其實你基本上每一次都勁好彩啦，即係要搭車嘅時候咧，其實基本上都唔係好使等車啦。我哋只有最耐嘅有一次就係大概等咗可能6分鐘到，但係其實都唔係話好誇張咯。跟住好多時候我哋都勁好彩，就係一出到去就有，即係一去到嗰個車站就會有車啦。就算係轉車位咧，我哋都係可能啱啱落一架車咧，跟住下一架車即係接駁嘅嗰架車就已經嚟啦，所以其實我覺得交通方面 Prague 係真係超級好嘅。我哋嘅住宿都好平啦，其實唔係好近市區嘅，不過大概轉2-3程車到，但係因為實在交通太方便啦，我哋有巴士啦、有 tram 啦、有 metro 啦，所以絕對唔需要擔心交通嘅問題啦。咁所以我住嗰度咧亦都係好平，同埋係 hostel 咁樣啦，咁所以係好抵啦，同埋係我哋好彩就 book 到一個 twin room 啦，就有2張 single bed，咁跟住佢有自己廁所啦，咁所以其實有乾淨企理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同埋我覺得係成日都會有人可能玩下啲音樂啊，或者係畫口，即係有好多街頭嘅 artist 會幫人哋畫畫啊咁樣啦。其實我覺得成個城市嘅感覺咧係都幾乾淨啦，同埋係好浪漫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如果想要一個浪漫少少嘅歐洲城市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捷克係一個好好嘅國家可以去嘅。咁大家可以去 Prague 啦。跟住我覺得成個旅程咧總結嚟講咧係非常之好嘅，係超 enjoyable 嘅。跟住天氣都唔錯嘅，除咗最後嗰日落咗少少雨之外咧，其日都係陽光普照嘅。咁所以希望大家中意我第一條 vlog 啦。咁跟住就大家如果想去 Prague 嘅話，就快啲去！我覺得呢個天氣去係幾好嘅。拜拜。